打鳩嚟打多幾篇啊！呢個係貓定係咩？貓啊！貓啊！全部都係貓。佢哋咧全部都愛10 kg、10 kg、20 kg賣，但係我冇實在冇咁多貨俾佢哋喎。係賣晒啦，係咪啊？啲貓砂喎，賣晒咯，一落車就冇晒咗。一落車就冇晒啦。未落車都定晒咯。未落車定晒啊，定晒嗰個落。On the way 都落定咯。唔夠榴蓮啊！唔夠啦啲，未夠大批貨。係啊，呢度冇響啊。而家呢個月份未夠啊！而家呢啲係 D24同埋 D88。誒掹下條褲先，哎呀，嚟咗，仲要瘦咗添。係喎，咪咯，可能攰一陣。攰啊！係啊，攰啊，係咪啊？有肌肉啦，開始。有啊，成身都有。我又練下先，睇下會唔會好似佢咁有人係啊？佢後線敷咗你係啦，冇噶啦，全部後置。你間貓砂王。犀利犀利，幾多錢1 kg 啊？依家好貴啊！依家係75啊。哦如果你大季節嗰陣時會40幾啊，哦30幾、50幾都有。即係爭爭好遠㗎，因為越少就越貴啊。係依家係全部係搶啊！靚仔唔好意思啊，食唔到貓砂王，sorry啊！一落車全部搶啊搶啊，好難啊！好多人啊！屌，全部搶喎！我嘅 Facebook 唔係呃人嘅，真係搶嘅榴蓮。佢哋講你呃人嘅，影多多人出嚟，我講真係嘢搶嘅。出夠幾少啊？熟嘅。哦，品種好得意，佢好好食。係，佢好容易就稍微一點點嘅。通常我哋做法就係，你如果係咗一個唔熟，我就補翻俾你咯。係咁嘅，一定要陪客仔行下仔，下次唔到翻嚟。你哋做生意好好。公斤啲，係3斤係咪啊3公斤，公斤即係6斤㗎啦。即係6、7磅。6、7㗎啦。 6、7磅 OK。死到幾咁10個咧，即係200幾蚊啊！哎呀，同出嚟食榴蓮啊！好靚，好食榴蓮啊！我拎住嗰嚿都係啊，呢個係啲4啊？240甜甜。小甜甜哦。小甜甜。啊，小甜甜。哦，小甜甜。 D88。靚假個，還有驚喜的哦！咩唔知嘅？新鮮芫茜。咩嘢？哦，排骨啊！我估係黑色嘅喎。啊？我以為是黑色的。我呢個炭啊！啊，白蘿蔔。原來是白色的。白蘿蔔。蘿蔔排骨湯啊，好像我們家裡這樣。可以啊。出面有出水面啊！冇注意到，冇避過去。嗰日馬路係咁啊嘛。華興啊！係要啊！榴蓮咁樣嗰時有，咪成日。少粒。嘉欣谷啊，哇，好料啊！咁細細嚿個嗬，靚啊！剛出爐啊，還有啊？沒有啊？冇開啊？哦，咁笨拉嘅，咁樣㗎？哇！都未知道有。有榴蓮啊嘛？裡面有嘉欣啦，真係嘉欣啦。做咩做咁細細粒嘅？有細做嘅，容易一盒幾多嚿？8嚿咗呢10蚊。10蚊，你好平喎。嬌小玲瓏細細粒，你好識冇？好識，溜溜得啊！識嘉欣谷呢個別登㗎。哎呦！幾容易啊！我最後佢。